睇下有咩啤啊？生果飲啤嘅。喂，食嘢啦！開你啦！梗係要谷美人啦。呢個美人嘅啦，美人 Naska，OK。喂，你依家靚女啊！你啲酒做乜嘢？你做啊就要倒呢啲落去。哇！好難得呢度咧，仲有個本土。嗰啲咁嘅味係嘛？咩啊？通常即係比較原。你嗰個係咩？7蚊啊！呢個時鐘唔靚，我已經食晒啦，食甜品㗎嘛，最後食豆腐布丁啊！啱啱你打過嚟嗰陣，機嗰陣落機點解？你食邊個？你食埋呢個唔好。我哋嘅同事啫嘛，佢走咗。係啊，喺行嗰啲二樓。哇！一飲酒咧唔同曬味，提升啊！提升嗰啲味，真係。唔知打個列陣嘅。喂，我哋都未飲杯，喂，身體健康，旅途愉快。飲杯。身體健康，旅途愉快。大家順順利啊！講真，士多啤梨醬，我食邊啲好咧？呢個先有呢個無味。朱古力有冇掟棋？係啊，我呢個。